訂酒店發瘟。800你都要訂啊！好，真係揾餐懵嘅，未揾到出去。佢呢啲咁嘅公寓最抵死咧，又要具體到邊一個車位。係啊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諗住打開個冷氣機啊。咁咧，個電池咧係冇嘅，我哋就諗住不如落去樓下買電池咧。不過發現喺另外一個遙控度咧又拆咗兩個。與此同時，上湯西洋菜又送埋嚟啦。講下呢樣先，800蚊冇啊，真係菜貴。唔鹹，好好夠喎，份量多喎，係喎，哇幾多？哇，哇，好多嚟㗎，其實。咁多份量喎。你唔好睇佢幾條。係啊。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。咁啊，我哋喺佛山三水2日1夜之行咧，就嚟到第2集啦。咁我而家咧就翻到嚟三水叫做區嘅中心啦，係屬於區萬達廣場附近商業區最繁華啲地方。我哋今晚咧就決定喺度住嘅。咁我哋咧係未訂酒店嘅喎，我哋係決定喺呢一堆酒店裏邊作出一個選擇啦。咁啊，首先咧。第一個叫佳田酒店啊，喺萬達廣場上邊嘅233蚊啫喎，撳入去睇下。咁因為樓上就萬達廣場好靚嘅，譬如話仲有免費洗車添啊。我哋比較喜歡嘅雙床房，佢冇佢嗱，譬如呢個佳之住豪華雙床房251。咁啊，附近嘅環境靚啦，就係一個字靚講晒，係嘛？咁樣，但係咧就睇上好似舊啲。咁啊，另外咧，我啫就決定點呢個嘅，呢個怡尚酒店咁價格差唔多啦。290幾喎，哦，又貴咗啦，係啊，先頭睇300，先頭睇250嘅啫，可以啊，係嘛？咪睇下個公寓嗰度。公寓你敢唔敢住啊？試睇下啫。啊，邊度啊？公寓88蚊啫喎，呢啲又係冇拖鞋、冇沖涼液嗰啲嚟嘅呗，係嘛？咁啊都睇下啦。大床房、雙床房133，平喎，嗱就係咁樣樣，有雪櫃嘅。哇！依個都可以喎。嚇，可以啊。嗱，但係又要揾下，唔係啊，又要揾下屋主又而家又休息中。又話等一等先，又停車，又話要登記咁嘅噃。依個平啊嘛，133，不過唔知喺邊度嚟。係啊，你係唔知道喺邊㗎？到時佢話係啊，你跟住我過嚟啦，咁即係去到好死遠嘅地方咁咪抵。嗰個我都係萬達廣場嘅。萬達嗰啲百利達後邊呢啲就咁嘅價錢，300蚊咯。啊，維也納又係萬達廣場附近。咪之前我哋睇嗰個叫咩話？想睇嗰個邊個？好貴嗰間咧。寬朋酒店希爾頓，500幾蚊，500幾啊原來。所以你話就係呢個啦。我哋咧又換咗第二個 app 係啦。咁咧大多數咧民宿咧係可以好平嘅。嗱，呢個237啊。呢個咩佳田咪就係先頭睇嗰個咯。嗱，咪平咗咯。我哋唔係住佳田啊嘛，我哋係住嗰個咩啊嘛。雙床房，你睇下雙床房幾錢？266啦，都平咗啲咯。平啲啦。啱先嗰個299啊。係咩？係啊，唔係啱先我哋係另外一個酒店嚟㗎，係怡尚酒店啊。佳田係233啊嘛。佳田都冇所謂㗎。233，嗱呢度266咁，你梗係233嗰個啦。去233睇下233先啦。如果佳田冇問題就雙床房，咪嗱平啲啦，爭啲啦。咁啊，如果係一樣咧，就盡量喺翻呢個喺呢度訂。呢個叫咩？舊啲咁多啦。有冇舊啲？係啊。但係啱先嗰啲都可以嘅，我覺得。即係你即係私人嗰啲。多方考慮咧，我哋決定要呢個啦嚇。145蚊雙床房啊！咁佢呢度咧就寫咗咁多嘢，我唔慢慢讀啦。
咁有抽油煙機，換言之，你其實應該係可以煮其實食。就私人投資嗰係啦，啲啊，即係等於公寓。公寓啊，公寓但係不能開火嗰種。係啊試下咯。試下啦。而家我哋小訂公寓咧就係咁啦。依家我哋要揾個停車位，佢咧係發咗一個咁嘅資料俾我哋，但係咧我就要揾啦要慢慢落翻去負一層。咁通常我哋咧好多時候有一間我都唔會落地下停車場嘅，依家咧就要喺度慢慢揾。又唔可以亂停嘅喎。係啊，又固定咗㗎。固定車位喎，佢又固定車位。揾差懵嘅喎，揾車位都我哋要要。揾個落去負二層。唉，真係揾真。咁大個場點揾咧？呢度唔得。所以點解啊？真係訂酒店同訂公寓啊區別係啦，啊啲酒店就已經喺房挨住。挨住啦已經。挨住㗎啦。你問下哥哥，唔係人哋都係咩㗎？人哋都係住戶嚟㗎。 3棟出口咯，呢度又係啊，唔知啊。點樣去負二層都未知啊！係啊，嗰度出口啊，唔怕兜下先。你啊，咩電記酒店發瘟得佢咁鬼亂咁嘅，喺嗰度負二層寫住。唉真哇！係。你睇下，終於揾到啦。唉即係如果唔係外邊4、5、6、7棟日光日白，同埋依家點講啊？叫做靠右都靠右靠唔係睇下先嗱，我哋係呢個右邊右邊，右邊，我啱先轉咗左啊，右邊真係睇下呢度，就好似呢度咁咧，每一個車位咧都係有酒店嘅專屬㗎，就不有能啲啊打機夠酒店，有啲啊咩酒店，係啊唉咁鬼亂嘅，睇下有啲啊四季酒店負二層應該。而家真係揾地方停車都難啊！總之係咁啊，俾5蚊喺門口好過訂酒店發瘟。800你都要訂啊，明冇？唉，真係揾餐懵嘅，未揾到出去。佢呢啲咁嘅公寓最抵死咧，又要具體到邊一個車位。係啊，唉，上翻去先啦，唔好鬼理佢。啱先咁。上翻去等阿靚女帶我哋落去啦，屌！係咪呢個口出唉，理得佢上到去再導航，暈喺底下。嗱好啦，我哋終於經過千辛萬苦，用咗8個字，我終於揾到我停車位啦。由先頭開始嘅時候嚟到呢度，咁依家咧我哋要點咧就要揾電梯間，其實揾電梯間都揾咗10分鐘，就係呢度啦。萬達嗰啲停車場咧，好似一個迷宮一樣嘅。咩？我哋而家就要上去酒店啊，唔係民宿登記。嗱好啦，依家咧我哋終於停好車，足咧已經係仲有2分鐘就3點。大家仲記唔記得我哋離開食飯嗰度係幾點啊？1點30分離開食飯嗰度嘅，嚟到而家3點。咁啊車程咧，其實我哋嚟到呢一度啱啱上到車嗰陣咧，已經係1個小時之前嘅事啦。咁我夫人咧佢話啊，嗰度好似貴多咗50蚊喎，咁啊決定不如住下公寓啦。公寓嘅結果就係咁啦。呢度下邊落去就係先頭我哋經過嘅停車場。咁咧，因為佢係公寓，所以要攞張飛仔俾佢問家宅，問下你啊喺邊度嚟啊，電話號碼、車牌啊，全部登記好晒。然之後我哋喺下邊個停車場嗰度兜嚟兜去，兜個半個鐘頭揾唔到。咁然之後咧打電話俾前台嗰個妹妹，嗰個妹妹咧就話佢係好人嘅，我落去等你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喺另外嗰邊出翻嚟，又係嚟翻呢個位置重新入過去。重新入過去咧，個妹妹帶咗我哋停好晒車，執好晒行李啦。我哋諗住嚟揾阿妹妹帶我哋上去房間入住啦嚇。阿妹妹咧就帶咗另外一頭客人上去。咁而家咧就足足用多咗1個小時，就係慳多咗好多啊，150蚊咯。係啊，咁啊就係咁啊嚇，佢就係咁啊。我哋都已經成日講住話唔好住民宿，下次唔好住民宿啊。經過千辛萬苦。嚟到樓下咧，用咗1個幾鐘頭，終於就揾到我哋住嗰個酒店啦。你開光啦，終於係開到門嘅。咁啊，今次嘅民宿咧開門係最容易嘅一次嚟嘅。着燈先啦，喂，呢度。咁啊，着咗燈之後要拍大掣嘅喎，點解黑掹掹嘅咧嚇？終於着燈啦！
喺呢個時候先同大家 room tour 一下先啦。咁其實係幾靚㗎，其實係 OK， 但係入住實在太麻煩啦。嗱，又有2張床啦，張床睇上去仲幾舒服添。咁啊，幾乎闊落過我哋住嘅所有嘅酒店㗎。我講嘅係酒店啊嚇，唔係民宿。咁啊，呢度望出去咧係對面棟樓，有少少可以望到城景咯。不過我哋嚟住一晚冇乜所謂啦。同埋呢度有條繩嘅。再嚟呢度有套 sofa 仲可以坐住喺度食飯啊食嘢，咁其實又幾舒服㗎嚇 ，OK 啊真係。咁啊電視機啦、書台啦，一應俱全。我哋而家係睇埋個洗手間，係啊，仲有呢個我哋至愛啊，哇係有雪櫃嘅，風筒啦、洗手池啦、熱水啦、飲嘅水啦都有。以及呢度係洗手間啦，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。仲有洗衣機㗎嘛嚇，洗衣機唔搞我哋都唔用嘅。OK， 咁啊大家都睇到啦嚇。如果純粹淨係講房間裏邊同埋個價錢咧，完美最好嘅，未試過有咁好。不過咧，除此以外，所有嘢都係最差嘅，所有都係最差㗎啦。啱先講嗰啲已經唔計啦。喺我哋冇錄影嘅時候咧。因為我哋係外來人口，我哋仲需要一個粵居碼，係啊，佢叫1日粵居碼。嗱呢個都唔怕俾大家睇啦。掃描呢堆嘢，哇！掃描到啊，但凡你手機慢少少都係唔掂嘅。有登記入邊間房，從幾時到幾時啊？你嚟呢度做乜嘢嘅經商啊？咁爭啲未要講埋經乜嘢商嘅啫嚇。仲有係冇一次性拖鞋？係啊，仲要冇一次性拖鞋嗰啲都唔講啦。咁啊就係咁啦。正所謂天堂同埋地獄就係咁啦。嗱，價錢平係真係平嘅。嗰個酒店先頭同老婆講，如果先頭喺嗰個酒店停低咗上去住咧，依家可能已經瞓醒啦。同埋，真係啊。同埋都。其實我哋喺肇慶都住過類似㗎。嗰陣係疫情冇得講，都可以接受嘅。心甘命抵係嘛？即係，但係咧就冇諗到佢係而家咁鬼嚴嘅。係啊，而家嚴格咗好多。咁啊，好處就係平咯。重複多一次幾多錢啦？幾多錢呢度？就係呢個啦，144.48又真平嘅，大佬，我哋先頭食嗰餐飯都130幾啦，係咪先？咁啱先，我哋最初諗住訂嗰個酒店咧，又真係貴嘅，睇住佢升價喎，幾鬼得人驚啊！255蚊，後尾變到294，可能晏啲仲貴添。所以大家各位觀眾，如果翻到嚟，尤其唔似我哋又揸車又熟嘅，最多都咪翻廣州係咪先嘅話，一定要早啲 book 咗個酒店。老婆喺度講緊呢啲咧係適合你翻嚟住一段時間，因為又有得煮食啦，又有雪櫃啦咁。但係咧，如果淨係住一晚咧，大可不必啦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諗住打開個冷氣機啊。咁咧，個電池咧係冇嘅。我哋就諗住不如落去樓下買電池咧。我發現喺另外一個遙控度咧，插咗2嚿電池落嚟，開唔開到我真係唔知啊！好嘢！哎呀，好彩啊，開到啊！你知啊，廣東人冇飯食都得噶嘛，冇冷氣係唔得噶嘛。終於聽到呢個叮一聲。其實你係嚟啊住一段時間就好，住一日嘅都係要啲軟件設施一定要好。啱先仲揸住呢個係電視機個遙控嗰個。真係軟件啊，即係要拖鞋要有啦，各種齊全啦，仲要嗰啲中央空調啊，同埋酒店同民宿嘅區別就係咁噶啦。製冷，終於撳到製冷啦！即係酒店我哋就眯埋眼入住，反正實唔會差嘅。唔得咧，換佢都要換到房俾我得。係啊，升級啫嘛，冇嘢㗎。民宿嘅你睇下，民宿佢就得3間房㗎啦。妹妹又要帶我哋去啦，間嗰度又打電話嚟得嗰一個。其實妹妹態度好好㗎，但係佢冇辦法啦，佢一個人又管唔到咁多嘢，佢就係咁啦。因為呢啲咧係其實就屬於嗰種你投資咗啊，即係你喺度買咗樓，可能幾十萬嗰啲。咁啊，究竟係幾多十萬咧？係啊，咁我唔知幾多，因為可能或者20-30萬咁樣，咁你自己唔住，咁你就俾啱先樓下嗰啲公寓管理，係啊，佢就租出咗之後，咁就收翻你啲服務費咁咯。嗱，咁好啦，咁啊而家咧已經係過咗3點啦，啱好3點3，我哋休息下先，同以往一樣，先休息下，然之後咧就帶大家喺附近睇下
最初點解我哋想訂民宿咧？嘅意思就係話，既然呢度附近都有咁多民宿咁好嘅地方，樓價又係點咧？唔想唔同觀眾講，我哋自己都想知㗎。咁我哋休息完啦，食晚飯之前，又或者係食完晚飯之後，我哋再帶大家附近萬達廣場啦，咁係好旺嘅。我哋感受到嗰種旺嘅程度咧，係比我哋之前2年之前啊，去到惠州嗰度咧，仲要有，而且大家記住當時係疫情期間嚇，而家就咩疫情都冇啦。基本上就係咁啦嚇，咁我哋等陣見啦。好，話咁快咧，我哋嚟到晚餐時間啦。喺我哋住嘅地方揸車過嚟，大概係15分鐘到，因為路上咧係竟然會有塞車嘅。咁啊，而家咧6點半，啱好人哋收工時間。咁啊，呢度叫日日順景餐廳，最出名係咩咧？就係食炸雞翼嘅、鹽插蝦嘅、河蝦嘅、粥嘅。咁我哋咧都會點呢幾樣。咁啊，叫咗粥就應該唔要炒米粉㗎啦。又嚟到眼花撩亂讀餐牌時間啦！日日順景餐廳，咁啊哇咁大支啤酒正啊！一睇就知道係宵夜菜。咁啊，我哋咧已經決定咗食咩㗎啦。咁都同大家睇下有咩食啊！鹽焗黑椒焗大腸45，即係應該係鐵板上嘅。仲有係銅盤雞108，生啫雞108，紫蘇石鍋炆雞128。呢啲咧就大菜，我哋2個人不必了。咁啊，仲有糖濕煲啦，煲呢啲啊20零30蚊㗎咋。咁啊好啦，咁啊我哋咧就唔係要嗰啲，我哋叫個涼瓜牛肉、韭黃炒蛋28啫喎。豌豆炒牛肉35平喎。通常嗰啲大排檔菜都係咁噶啦。鐵板魷魚酥45，魷魚筒45，鐵板大腸、鐵板菜都有好多啊，30零到最貴50蚊不等。再嚟啊，梗係有辣菜啦，五柳蛋25，酸菜魚20，呢啲不講啦。我哋要都有湯嘅喎，但係我哋唔係要呢個，唔要湯要粥。榨菜蒸田雞38咋，又或者豉汁蒸魚頭35咯，真係平喎啲價錢。咁啊，重點嚟啦，就係炸雞翼9蚊一隻，我哋會叫2隻嘅。同埋會叫粥田雞粥，但係呢度咧寫時價，我哋要問問先嚇，即係應該都唔好貴，唔會整個88蚊俾你嘅斷斤啫。我估30蚊40蚊斤咁嘅啫，粥底10蚊咁，我俾到你盡啦。再嚟仲有呢個鹽插蝦，我哋都想試試嘅。仲有啱先諗到個咩啊？炒花甲啊、石螺、田螺一應俱全，青口都係30蚊一例。咁但係我哋又考慮到叫咗一碗粥一兜粥，我哋唔知有幾大，今朝先食過，跟住食唔晒，打唔到包。諗下都係3絲炒米粉或者牛肉炒麵啊嗰啲啦，炒牛河，你最多唔夠加多一味，加唔加到時再算啦嚇。嚟睇下先，就係呢種咧，坐喺呢個棚底下邊嘅大排檔嚟嘅，咁佢哋都係有室內嘅，不過裏邊咧就打煲。著得好密實嗰種咯嚇，咁啊怕凍，如果天氣凍咧就可以入去食打煲嘅。哇！一送上嚟啊，係炒米粉啦，我最中意炒米粉㗎啦，炒牛河我都冇咁中意，同埋我已經非常肚餓啦。有牛肉喎，18蚊咋，夠晒鑊氣，啱炒好，大排檔啊，真大排檔。咁與此同時咧，鹽插蝦亦都送埋嚟啦，都唔少喎，30幾蚊咋好似。同埋好熱咯嚇，都仲係好熱嘅。嗱就係咁樣包住咁樣，打開佢，係喎嗱就係咁咯。哦，攞隻出嚟睇下。哦，咁樣嘅，我有蒜蓉嘅喎。我先從個炒米粉開始食起啦。咁我哋食飽之後咧，就會過對面啊。對面咧就係永旺吉之島，同埋原來咧呢度叫做三水新動力廣場啊。樓上咧就係我最初想訂嘅一個酒店，不過因為價錢太貴，所以冇訂嘅希爾頓寬頻酒店啦。與此同時，上湯西洋菜又送埋嚟啦。講下呢樣先，唔鹹，好好夠鑊氣。我最中意就係食呢一種嘅炒米粉啦。首先唔鹹，又夠鑊氣，
咁裏邊配料又夠多。哦，炒雞翼，跟住炸雞翼都送埋嚟啦，係咁大隻個9蚊一隻啊！大排檔抵食啊！廣州有啊，可能去到好娟窿娟啊嗰啲，好遠好遠啊！河南嗰啲咩橋底嗰啲好貴啊！呢個炒米粉真係好。點解我好中意炒米粉咧？第一，米粉通常都唔會好長，好似咁樣樣。第二，佢唔會搭埋一條嘅，即係除非你炒得好差。咁咧，仲有咧就係嗰啲肉啊，通常唔會用到好大件嘅，又有啲蔬菜絲。但係如果有時候用得唔靚嘅話咧，又或者師傅重手咗咧，佢就會好鹹嘅，又或者過咗火。嗱，呢啲芽菜都仲係可以接受範圍內。有時炒牛河咧係會有一種好廉價嘅感覺嘅，炒得色水又唔夠，鑊氣又唔夠。但係炒米粉咧通常都冇咁容易失手。份量多啊！等我夾多一碗擺住，係喎，份量多啊！老婆講緊牛肉都多喎，而且啲牛肉唔係嗰種嗱有少少肥啊，係咪？好嘢啊！嗰邊就多數攞新鮮唔係嗰啲熱到好厲害嗰種啊！哇！跟住試下呢個蝦，哇！一呢啲咧嗰啲叫咩啊？嗰啲蒜蓉啊跌晒出嚟，呢啲。成隻食過年殼嘅喎，係咪啊？新鮮啦，新鮮就不在話下。鹹嘅，唔算酸酸甜甜，有少少辣嘅，就係咁。新鮮啊！同埋個蝦殼唔使剝㗎，好食。再換個角度睇下啲牛肉，呢件都唔算肥。呢度咧上邊咧有少少肥筋嘅，呢啲咪新鮮咯。醃得犀利嗰啲咧，冇呢啲部位嘅，炒米粉10幾蚊啫喎，又加咗牛肉，真係現炒俾你喎，係啊，嗰間檔係炒好耐啊嘛，佢好，我好滿意喎，呢個蝦都好，真係夠新鮮，佢又唔會話好硬殼嗰種嘅，攞嚟做鹽烚蝦啱啱好，佢又唔係話嗰種好多辣油嗰種辣，個女中意，老婆喺度講緊個鹽烚蝦，個女一定中意。係嗱，我攞出嚟睇。份量多喎，係喎，哇幾多？哇！哇，好多嚟㗎，其實。咁多份量喎。你唔好睇佢幾條。係啊。成碟蝦嚟嗰度煮埋。成碟蝦咁你穿都功夫嚟啦。慢慢穿啦你。而且質素幾好喎。喺嗰啲咩嘢啦，我幾多支啊？你睇喺度一紮，啲蝦又幾好，同埋個殼係呢個硬少少，咁硬有硬好硬大隻啲咯。佢條味幾好喎呢個，咁樣掹隻蝦出嚟，哇！慢慢食，可惜要揸車，如果唔係就好味。通常咧，我哋去食宵夜菜都係，通常啲菜式咧係會好鹹，呢度暫時唔會，真係忍唔住又要食多碗，我都準備食雞翼，不過雞翼咧暫時都仲幾熱。翻到去唔使7蚊啊，都要。係，至於老婆咧喺度食緊西洋菜啊，7蚊我都記得啦。係啊，冇沙就自己洗嚇，有沙就再貴啲，啱上係咁貴噶啦，哇！有風扇咁，同埋咧。唔會好凍，唔會好熱，因為咧而家天氣啱啱好，同埋風扇都夠。如果真係夏天嘅話，可能好熱嗰陣坐裏邊咯。我繼續食蝦，食埋個蝦之後咧，我試下雞翼，因為而家都仲好熱。喺呢個時候咧，就到試食炸雞翼嘅。咁個外邊應該係啲脆漿似麵包糠嘅感覺嘅，同埋哇大嚿嘅炸雞翼咧最怕唔熟。但係咧，又怕佢裏邊咧原先將隻雞翼係烚熟咗好耐嗰種嘅，咁啊最靚就梗係生炸啦。但係我覺得佢未必係生炸，就睇下係咪啊嗱。嗱，先搣開咧係軟嘅，就唔係嗰種死死實實嗰種嘅。好嫩喎！哇，睇下啲汁，係喎似係生炸喎。同埋嗱都係有粉皮啊，都係有脆漿甩嚟嘅，正常嘅。
咁但係咧呢一個咧就係呢度最出名嘅菜。佢好啊，好在可以點一隻啊！無論我喺社交媒體上邊睇啊，抑或是係嚟到之後咧，見到隔離台嗰啲本地人食客咧，成日嚟嘅熟客咧，都係食呢個嘅，咁係 OK。最起碼呢個階段咧，搣起身咧，佢唔係嗰種出行力搣，唔係嘅，試下先啦。正喎呢個雞翼。就算唔係生炸到，佢都唔係嗰種煮熟咗好耐，擺咗喺度好耐嗰種。同埋裏邊啲肉超級嫩，外邊個脆漿咧油就肯定油㗎啦嚇，肯定油嘅，就唔會話好硬嘅。甚至乎我哋仲冇我哋去KFC 食到嗰啲咁硬嘅，少少鹹味，都原汁原味。雞翼裏邊嗰啲肉咧又唔老嘅喎，真係可以將一隻雞翼做到外脆內嫩咧，就係咁樣樣啦嚇。好食，真好食，又夠嫩，裏邊嗰啲肉咧又唔係嗰種醃到啊好鹹，有啲醃到死鹹嗰種，即係擺得耐啦。唔係，可能真係因為做得好咧，啲貨轉得夠快。好嫩嘅肉。似咩咧？嗰啲雞翼啊，我講似嗰啲豉油煮雞翼嗰種感覺。佢又唔係炸到好乾嗰種咧。如果乾咧，呢嚿咧就難咬啦。其實咧，如果炸得好乾咧，係浪費咗呢嚿嘅。即係個雞脆，我哋會稱之為如果脆咧，呢部分咧就會表現得好好。如果係炸得死死實實嘅呢嚿咧，就咬到你啲牙咧好痛嘅，就係呢嚿。等等先啦，冇嘢啦。一樣係咁嫩嘅呢嚿。即係嗰個雞捶上邊嗰嚿肉好嫩喎，就算係脆漿呢啲咧都好食嘅，脆卜卜嗰種感覺咧有少少似食緊炸蛋散咁嗰種脆法，嗰種鹹香，呢種又有少少甜。喺邊度揾到咧？社交媒體小紅書係攞。接落嚟試下呢部分，呢部分係有啲豉油浸過，即係佢擲住一個底，佢係用豉油嚟做調味嘅，夠簡單喎。同埋有啲麵包糠，咁啊浸過豉油咧就肯定會浸軟咗少少嘅，好正常嘅啫。咁都唔會話變到好糊，甜甜地有少少甜，嗰啲豉油有少少似蒸魚豉油咁上下嗰種感覺，但係又冇咁甜嘅，冇咁甜嘅。最後就以一個西洋菜作為結尾啦。咁老細醒啊，將啲西洋菜咧切開咗、切碎咗因為眾所周知西洋菜咧有兩種狀態嘅，第一個咧就係煮得唔係太熟，爽口啲嘅；第二個係煮到腍晒咁，好明顯呢個係爽口。咁但係如果西洋菜唔煮到爽口嘅話，你唔切開咧一抽好長嘅。一路咬咬到尾都未咬得斷嘅。阿老細就將佢整開咗，就唔會話太長嘅。好似一個咧炒西洋菜咁，但係食到西洋菜嗰種咧香香地嗰種好獨有嘅味道。你最想食係幾時啊？舊年。真係舊年，因為而家西洋菜死貴啊，點解？啱上架。咁你哋又幾時食西洋菜咧？反正我哋自己未買過今年。好啦，我哋又食飽飽，咁啊又行下街，咁啱咧喺我哋食飯嘅對面咧就係永旺吉之島，同埋講下啱先使咗幾錢先，啱好齊頭100蚊，抵食啊！咁啊有幾隻蝦打包翻去慢慢食，蝦係可以，因為我哋有雪櫃啊嘛。咁同埋咧，原來呢度叫做新動力廣場啊。咁啊離我哋先頭住嗰度咧有大概20分鐘車程嘅。原來希頓寬頻酒店就喺呢度啦，不過就貴啲咯，500幾蚊。嗰邊咧？呢邊就係吉之島我哋咁叫先啦嘅新動力。我哋住嗰度喺呢個方向過去嘅就20分鐘車程。我唔知有冇搞錯啊三水呢度咧係即將開通地鐵嘅，喺我哋住嗰度咧係比較近地鐵嘅。
嗰邊係應該遲啲啊，我講遲啲係會旺過呢度嘅地鐵佛山4號線，好似係明年年底就開通啦。呢度入去就係商場嘅一部分啦。咁啊，我都睇過我哋住嗰度嘅樓價嘅，嗰度咧最平見6000幾蚊一平方米，呢邊就唔知啦嚇。咁啊，大概就係咁啊，最平我講緊。但係咧就係樓盤嗰種，就唔係嗰啲房改房。咁啊，呢度又喺度改造，哦，仲有餐廳嘅喎，粵菜嗰啲啊嚇，改造中。至於呢度咧就集市就未開門嘅，就籌備中，可能過幾日啦。另外咧，我哋都考慮過呢間酒店嘅，都係好似係嗰個麗豐旗下嘅嗰啲牌子嚟嘅。不過咧就最尾諗住睇下嗰邊地鐵起成點啊，咁啊過咗去嗰邊，最尾就變咗住民宿嘅啫。我睇嚟呢邊好似好啲喎，感覺上嗱慳咗一餐飯錢啱啱好。呢度係236蚊。144蝦90蚊。跟住，如果係我哋最初訂嗰個酒店咧，就係294咯，依家都仲係。係今朝真係啊！同埋啱先我哋又諗過呢唔係，我哋咪就訂呢個咯，萬菲公寓。係啊，呢度仲88蚊起嘅今晚。88蚊起。大床㗎嘛？大床嘅。係啊。即係細啲嘅可能。我哋係呢個145呢個。咁都個心都安樂啲。因為佢中間嗰啲咧冇窗嘅。係，我哋嗰個有窗嘅。嗱，呢個咪電競酒店咯，173咋。我哋樓下喺電梯見到嗰啲啊。其他一切都好啦。酒店啊，真係1分錢1分貨嘅。對得起呢個價錢嘅。但係咧就係真係個停車場啊，好討厭。唔係都係嗰句啊，你係公寓都係比較適合啲。短租即係租3、5、7日啊，1、2個星期啊，1個月嗰種，好似我哋過夜，真係不是太好，都係酒店。加之我哋有揸車喎嚇。雖然係一個工作日的晚上啊，都熱鬧嘅喎。而家咧就7點40分啦，咁啊有好多餐廳好似呢一種咁嘅。呢度又有乜嘢？係喎，咪就係呢個咯。早知嚟呢邊啦，冇得咁講嘅。都係呢個牌子嘅咯，都係咁嘅啦。佢係差唔多個服務點咁啫嘛，其實就係中介。應該都係租咗面前呢啲屋咁咯。佢就係你買咗間屋，就租俾佢喺度放租。咁啊，如果日日租得出，咁你就發達啦。咁啊，一人分一半咁咯。係啊，差唔多啦。間屋就你嘅。咁啊，租金嘅咧就一人一半。咁但係你仲要俾物業管理費啊、水電啊，佢梗係唔包㗎啦，係咪先？租唔出都要俾喎嗰啲。咁啊，呢度好似感覺上熱鬧過嗰邊，都唔係好高入住咯喎，係嘛？等陣我哋翻到去咗都可以睇下，見到呢棟多啲，呢棟未見到，呢棟可能係酒店嚟嘅，我估唔知係咪酒店啊？似酒店，住宅唔係咁嘅格局㗎嘛，有陽台，因為呢邊呢啲咧就2盞3盞燈咯，我見到。可惜咧，呢啲嘢食咧就唔啱我哋。如果唔係，其實都幾好啊，幾熱鬧啊，好似面前呢啲咁咧。但係唔知點解佢會有電動自行車入得到嚟嘅咯。咁如果係想做得客人食得安樂啲、開心啲嘅話咧，其實電動自行車唔入嚟係好嘅。咁啊，可能啲餐廳咧佢要做外賣啊接單啊，冇電動自行車唔得噶嘛，係咪？邊度果果知咩啊？果果知即係嗰啲辣嘢。辣咯，係啊，淨係識講呢樣。右上角睇到啦，串住跟住落去浸嗰啲辣汁食嘅，凍㗎。越近永旺呢個入口咧，呢條街食街就越旺喎。咁我哋喺呢度入去，我老婆係話再行下先係嘛？行下先啦。又有披薩呢個栗子嚟嘅喎，幾熱鬧喎。咁啊都係啲小食多嘅。
咁原先咧，我哋仲諗住話三水呢度咧，外來打工嘅人唔多啊，但係大家睇上去啊，就似係外來打工，因為佢哋呢度咧仲有學校㗎。嗱啲學生仔又喺度飲下奶茶啦，就唯獨爭少少就係有電動自行車咯。不過佢哋都唔算開得太快。而家後生係最中意食嗰啲，即係我哋個女咧呢啲啊咩辣粉啊，有少少似喺千燈湖嗰邊，有少少似千燈湖，冇嗰度咁高檔啦。係嗰度高檔，嗰度係幾乎差唔多係最好咁滯嘅廣東省。係啊，廣佛啦，唔好講廣東省啦，講到咁大。廣東省都係嗰邊。因為佢個湖靚啊嘛，個湖靚，咁啊呢度就都差唔多啦嚇。但係咧都係呢牌子其實都唔差㗎。譬如好嗱茶百道咁，其實呢牌子唔差嘅。咁啊呢個就冇得講啦嚇，佢主打係平嘅。呢度邊又有中國電信，又有古茗，都係一啲比較高端少少嘅奶茶鋪，不過都係奶茶鋪咯嚇。包括前邊呢個上海阿姨又係，甚至乎上邊咧見到仲有探魚，就唔係嗰啲咧。上次我哋去到中山見到嗰啲咧唔知名嘅、未聽過嘅、冇人啊嗰種辣菜咯。甚至乎咧仲有萬寧添喎嚇，幾好啊！咁我哋行入去吉之島行下啦。咁啱我哋咧去商場嘅路上咧見到有地產中介鋪啦，但係唔知喺邊咯。我知道裕江南，我哋今日經過。江邊嗰度。嗱，譬如好似最下邊嗰個啊嚇，82平方米啊，43萬㗎，最平我而家睇緊成幅。5000蚊一方。係啊，5000蚊一平方米咯。呢啲係靚啊，唔係嗰啲房改房嗰種嘅。全部都係啊，商住啊，新樓。係啊，新樓嚟嘅，就算就貴啦，已經11119平方米，100萬，算貴㗎啦嗰個。咁啊，再嚟呢個就係月供3000，首付5萬，地鐵口啊。唔係新動力廣場係呢度。哦，呢度。就係呢度啦，36平方米嘅公寓，20萬咋。咁啊，仲有好多租盤嘅，都係1000蚊左右啦，1800幾合理。好，啱先咧，我哋地產中介哥哥好客氣，解答晒我所有嘅問題。首先第一，如果香港、澳門同胞回到嚟國內置業嘅話，可以按揭，可以唔限購。我哋廣東人其實都限購㗎。呢度唔限購㗎，講清楚先。三水係唔限購嘅，譬如廣州就限購啦，係唔限購。你哋嘅政策比我哋仲優待，你仲可以按揭喎，係咪先？第二，咁如果係外國國籍嘅話，翻到嚟國內咧，一世人只可以買一套存款，全部俾晒，就即係唔可以按揭，但係可以買嘅，就係咁啦。咁啊，至於究竟你買完之後賣咗佢，究竟係點咧？咁我唔知啊，太細節嗰啲。係因為我哋唔係真係買啊嘛。第二唔係推銷嘅。係啊，我唔知得唔得㗎。係啊，係可以的，因為一直都有觀眾喺我頻道問我究竟點買㗎？唔知啊，買唔買到啊？原來係得嘅。咁啊，第二租就冇任何分別啊，同我哋，只要你有正常嘅身份證明文件、旅遊證件、護照、回鄉卡。咁啊，通常咧就租地方都係2按1租嘅，喺國內就咁你交2個按金佢，咁啊租金咁啊，可能水電都有少少按金，但係你正常可以去辦理，好方便。好似先頭我哋見到嗰啲咧，都係1000零蚊就得啦1個月喎。幾好嘅老實。係生活係幾好嘅，揾錢就唔好啦。即係退休生活翻到嚟。你攞外幣翻嚟。係啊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入去永旺吉之島行下啦。嗱，又有永旺吉之島，幾好啊，係咪？嗱，我哋又入咗嚟商場呢度啦，真係比我哋上次去中山旺好多。即係中山嗰日我哋去嗰個鎮係不是太旺的。5、6千咁附近。係啊，5、6千，貴啲嘅我算你7、8千，係咪？1平方米喎，係嘛？咁100平方米都係7、80。即係附近佢呢附近就呢棟嘅附近，呢棟嘅公寓真係20萬咋？20萬咁你啊，即係買個落腳點都係啊，買個落腳點好過俾人加租咁啫嘛。咁我哋入到嚟商場都係
睇下旺唔旺，同埋都係有嘢買嘅。我哋會買支大水翻去，因為我哋住嗰個酒店咧，啲水咧得2支，又怕唔夠，買襪添啊嚟到呢度。哦，10蚊一對咋，旺場嘅喎。咁因為今日咧係星期2啊，永旺吉之島嘅答謝日，每週都會有嘅。咁所以商場係特別多人，跟住又有壽司啦，又買壽司，冇理由嘅。對比下我哋平時成日去嗰啲18蚊啫喎，呢個你睇下18蚊啫喎，啊有晒我最中意食嗰啲喎，2蚊件呢個8粒2蚊件，抵食啊！係啊，咁啊，因為夜晚時段就大特價都係正常㗎啦，嗰啲13、14蚊咋，8粒喎。嗱有啲咧10蚊添咋卷，10蚊3毫有5件啊，又有麵包啦。手撕包3蚊3，多士5蚊9，買啦買袋啦。唔好啦，嗰個咩都未食。哦，咁唔好啦。嚟到晚市時段咧，特價飯啊，仲有幾錢啊？12蚊咋？蒸飯啊，13蚊㗎，又或者牛角包貴啲。終於咧，俾我哋發現呢啲大支嘅樽裝水啊！呢啲抵飲啊，仲要2蚊9啫。係啊，攞2支嘅添係嘛？咁真係多人㗎，我哋已經嚟到咧呢個區域唔算多人啊。啱先買零食嗰個區域幾熱鬧，而家呢度係賣豬肉嘅，賣肉類嘅，咁啊都係有特價㗎啦。咁同埋我哋係想買啲廚房紙，睇下有冇先，應該都會有嘅。有就買一嚿，點解唔翻廣州買啊？因為咧，我哋喺屋企附近嘅永旺吉之島咧係沒有嘅，即使有都係好細間。係啊，有咪去到中山4路買咯。嗱，你睇下佢啊，買廚房紙買到嚟吉之島啊，咁又真係有嘅，我哋都打定輸數。中港嗰啲都係專門都係嗰啲。哦，仲有有機生菜添。係啊，即係落香港啊，啲同我哋嗰啲唔同嘅其實。其實差唔多啫，啲人買齊嘢啦，同好多商場一樣啊，都會有部車停喺度啊！大家奇怪點解會部車停正喺度咧？咁佢哋應該係過幾日咧就會有活動搞賣車嘅活動。呢款係蔚來啊，佢咧係出名係咩咧？喺下邊換電池㗎。咁但係咧就服務好，但係價格咧就好貴嘅。呢部好似已經算平 ES6 新款嘅，佢有啲頂配係好貴嘅，但係就換電咯。有啲甚至乎終身免換電，1個月有6嚿電咁嘅咯。但係就貴起身，有啲頂配60幾萬嘅要。嗱好啦，我哋又完成一個愉快的下午，而家就翻酒店啦。咁我哋架車咧停咗喺對面大排檔嗰度嘅，我哋而家行翻過去對面攞車啦。咁啊，下集見。聽日嘅影片我哋會繼續留喺三水呢度嘅。最初有諗過4會，不過諗下好似遠一啲，不如繼續往北行去三水大棠嗰度食河鮮，食啲更過癮、更刺激嘅河鮮啦。咁下集見啦，各位觀眾 share 影片俾你哋朋友睇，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啦。拜拜。